我諗而家個一來 band 多咗啦，二來 indie band 嗰個俾人覺得係一種唔係大眾接受到嘅嘢啦。咁我中意咗 blues 啦，咁啊，即係譬如啲人欣賞嘅，啲人唔中意嘅，或者揾唔到志同道合嘅人嘅，都唔會覺得都係繼續喺度玩咯。其實音樂都係一個，我覺得係一世嘅嘢嚟嘅，即係到你死嗰日，你都係可以玩住㗎，即係 keep 住可以玩音樂嘅。梗係覺得好可悲啦！即係玩音樂，居然玩咗咁耐都未揾到未有一個好好嘅成就啦。但係如果俾我咁老年紀出嚟玩嗰陣時都有人聽嘅，我都覺得最要有人聽咯。